仲落唔落得葬啊？吉時都已經過咗啦，而且副棺材又跌到爛成咁，今日肯定落唔到葬啦。咁而家點算啊？你聽姚一早叫人去鎮上拉翻副新棺材嚟，依家先將呢副棺材抬翻呈堂擺住，等聽日午時到咗，我哋再幫陳太公落葬。好，我明啦，師傅。呢個就係 DV 啊！哇，咁高級嘅，聽講一部要成萬幾蚊噶。喂，明仔，突然間幫我影到靚仔啲啊！好啊，冇問題。真係搞唔明，咪就係一副爛棺材啫。村長仲要安排村入邊啲後生仔輪排聽住，有咩好睇噶？唔通仲有人會嚟偷咩？點解咁晚先嚟啊？阿豪，換更都遲咗成幾十分鐘啦。廢乜話？我肯嚟都算好啦，快啲走啦你哋！一副爛棺材啫，仲要專登揾人喺度睇住。唔好咁講啦，點講入面瞓住嗰個都係我哋太公嚟噶。呢副棺材入面瞓住嗰個根本就唔係我哋太公。吓？唔係太公？咁佢係邊個啊？我都係聽村入邊一個叔公講嘅。100年前，我哋真正嗰個太高喺街度帶咗個老乞兒翻嚟，好食好住咁招呼佢。過咗幾日，太高就同個乞兒講：我想認你做契爺，只要你肯應承，我以後一定養你到老，送你最後一程。嗰個契兒梗係肯啦，咁好嘅事，邊個會唔應承啊？之後，太高就正式拜咗佢做契爺。拜完契嚟第2日，太公就殺咗嗰個乞兒，仲請咗個師傅翻嚟，將嗰個乞兒嘅魂封喺佢副肉身入邊。之後再將佢副屍葬落一個聚陰陽師傅度。個師傅話咁樣就可以令祖先嗰股氣唔散，等我哋陳家啲後人一代接一代都繼續受到祖先蔭庇。不過嗰個師傅亦都吩咐過太公，話每一塊養屍地最多只能用50年，所以每隔50年就一定要將嗰副棺材重新屈翻出嚟，再喺當日午時重新落葬。只要一直照住佢講嘅方法做，就可以保我哋陳家世世代代興旺落去。呢件事係傳咗出去，肯定會搞臭我哋陳家個名聲。所以咁多年嚟，就算係我哋陳家自己人，都冇幾多個知道件事真正係點。你平時又咁少返村，梗係更加唔知啦。仲有啲咁嘅事？咁即係話，而家瞓喺呢度呢個唔係我哋真正嘅太公，係俾我哋太公害死嗰個乞兒？原來只係隻貓啫。